揭盤頭換個1.6mm 後參口，要減壓縮比 Turbo 加到1.5個巴，要埋 Turbo 焦70mm。Sorry 啊，我哋唔解掃把佬嘅。Anyways， 各位 homies， 咁啊好耐冇見啦。之前都話會拍下我朋友嘅呢部 WRX 啦。咁啊今日我終於係歷經辛苦就帶咗佢翻嚟啦。好多手足會話咧，掃把佬係喺加拿大最好嘅汽車品牌啊。咁好大程度咧都係得益於佢地上最強嘅全時4驅系統啦。咁 WRX 係咩車咧？我會稱佢為加拿大嘅最強街車啊。咁啊，因為除咗佢有一部掃把佬有全時4驅之外咧，佢亦都有蛙哩車嘅血統啊。同時佢嘅改裝潛力都係十分之大啦，有好多嘅改裝件俾你揀啦。而且佢嘅車價咧又唔係好貴喎，其實係好啱一啲啱啱開始想接觸玩車嘅一啲朋友啦。咁啊，3代嘅 WRX 咧，依家市場嘅行情價大概8000蚊到13000蚊，咁啊睇 condition 啦，當然咁啊都有交易㗎啦。咁樣就包括呢部車亦都做咗好多個改裝啦，但係我哋就上車先講啊，因為凍到撲街，講真，今日係幾多度啊？咁啊，今日係零下6度啊！咁啊，上車先講，凍到撲街。咁喺講呢部車之前咧，就要講下我點樣識呢部車嘅車主呢個朋友先啦。咁如果睇開我 channel 嘅老觀眾就知道，我以前係揸部2001年嘅 Sentra 啦。咁嗰期就嗰部車好悶㗎。咁我嗰期啱啱識呢個朋友，咁我就好理所當然就問佢揸咩車啦，因為發覺原來佢都係一個中意車嘅人啦咁樣。咁佢話佢揸部2008年3代嘅 WRX， 咁我聽完咧就好興奮啊！咁啊，因為自己都好耐冇掂過棍波啦，再加埋就其實我自己都從來冇揸過 WRX 啊，冇揸過 STI 咁樣。咁啊，聽完之後啊，好興奮，好想借嚟揸下，咁摸下都好啊。咁遲啲可能自己有機會買咧。咁啊，嗰陣時就問嗰位朋友，喂，你幾時得閒啊？借部車嚟飛下咁樣。嗰陣時呢位朋友就話你可以啊，可以借俾你啊，你可以過嚟坐下咯嚇，當梳化咁坐。不過部車就唔喐得㗎咁樣。咁嗰陣時佢個車頭啊冧咗計啦，咁啊得翻2個cylinder係 work 嘅啫，咁所以部車係處於一個唔喐得嘅狀態啊。咁其實3代 WRX 就係一部評價好兩極嘅車啦。如果你上網睇咧，會見到有啲朋友就話：呢部車其實3代 WRX 幾襟揸，冇問題啊，佢揸咗10零20萬 miles 都冇事喎咁樣。咁另外一邊咧，有啲人又話佢個 clutch 佢揸6萬 miles 咧，已經係燒咗個極力子啦。咁啊副偈又易冧偈啦。咁都係一啲Subi 嘅嘢啦。咁但係佢嘅評價就好兩極㗎。咁一邊人咧就好撐3代 WRX。另外一邊人咧就好唔撐㗎，咁所以呢部車其實喺個 market 上面就唔貴㗎。咁一部3代 WRX 就算係 STI 都好，其實係1萬出頭就會買到啦。咁當然如果你真係買咧，你就要真係 check 清楚啦，因為其實舊時代嘅掃把佬好多都有燒斬口嘅問題啦，燒水箱水啦，咁就會過熱㗎。咁有一個講法話點解掃把佬成日燒斬口咧？其中一個原因就係佢原廠係冇配水溫錶㗎。呢部係有嘅，咁啊你買嗰期嘅掃把佬第一件事咧就要裝個水溫錶喺度啦，咁啊 mon 住個水溫去到幾多咁樣，咁啊等佢唔好過熱啦咁樣。咁啊，講下呢部車嘅 spec 啦，同埋同 STI 究竟有咩分別啦？咁 WRX 咧係用咗 EJ255一個細啲 turbo 同埋個 tuning 冇 STI 咁勁嘅一副計啦。咁原廠馬力係225匹，300幾個 Newton meter。咁你就咁聽數字咧，唔係非常之 impressive 啦，因為你對比 STI 嘅話 ，STI 原廠落地其實而喺嗰個年代已經去到300匹㗎啦。可能睇到呢度觀眾又會問啦，喂大佬，部車得220幾匹，你都出嚟拍？咁啊，原廠220幾匹，咁啊買車唔改，就不如推落海。你聽下啲聲，
啲就係令到男人高潮嘅聲音啊！咁呢位朋友都係貫徹住買車唔改不如推落海，再加埋呢個任達華套戲裏邊講嘅呢啲對白嘅概念啦。咁本身呢部車買翻嚟就係原裝噶啦，然後佢就搞咗好多嘢噶。咁啊講個開頭係冧計噶啦呢部車，咁所以佢就一嚟就首先換咗副計先。咁啊買掃把佬咧換計咧就好平常啊！如果你上網 search 啲 memes 咧，好多都話換計係掃把佬其中一個 maintenance 嘅一個部分啊，同人哋換計油係差唔多嘅啫。咁呢位車主都唔例外啦，咁啊換咗一副健康嘅 EJ25啦。咁同時咧係換咗一個 STI Turbo 落去啦 ，VF48啦。咁其實佢嘅馬力已經去到280匹噶啦。咁再加埋直出喉啦，所以你聽到啲聲係好澎湃啦。咁有啲人會話響喉撚咁樣。咁我覺得呢啲又唔算響喉撚嘅。咁我自己覺得響喉撚係咩人咧？咁就係一啲唔快嘅車，但係條喉改到好響嘅嗰種就係真正嘅響喉撚啊！咁 by the way 啦，另外就因為抬得計啦，咁前面都講過呢部車本身個極力子就好脆啦，都好多問題啦。咁一啲人揸6萬 mile 就燒噶啦。咁抬得計嘅同時咧，呢位朋友都直接係換埋極力子去啦。咁換得極力子啊，就梗係換個靚噶啦。咁最尾換咗個 Stay 2嘅落場極力子啊，所以佢依家轉呢部車嘅轉波係好快。咁但係就換咗啲極力子之後就好重啊，佢 clutch point 好低啊，有陣時好難入波啊。咁但係買得呢啲車其實講真就係for fun噶啦。呢部係一部好輕型嘅車啦，蛙哩車血統，佢會令你好肯去劈每一個彎啊！咁車身嘅重量1450 kg 左右，200幾匹，300個 Nm。咁其實你正常攞嚟飛，就算你唔改咧，其實都非常之足夠啦。咁當然如果你想改咧，大把車身部件選擇啦。同時呢部車最好嘅好處就係佢嘅車價比較平啦。你諗下，一皮嘢買一部蛙哩車翻嚟。咁我諗真係冇其他選擇㗎，同級咧真係冇乜對手㗎。如果呢個 budget 嘅話，如果例如我依家俾你諗 all-wheel drive sedan 200幾匹馬力 turbo 車，你會諗到啲咩車啊？我唯一諗到咧就係 Mazda Speed 6啦，咁嗰部係2.3 turbo all-wheel drive 嗰部啦。咁但係嗰部車就非常之難買啦，因為佢比 WRX 更加稀有啦。咁唔知睇緊呢條片嘅觀眾會唔會有 Speed 6呢部車啦？咁如果有嘅話，希望你可以 DM 我，咁啊借俾我揸下咁樣。因為好多人會話 Speed 6係一部 unicorn 啦，一部好 underrated 嘅車啊。咁同時亦都好多人話嗰部車唔 reliable 啦。咁我都想知道實際情況，咁都想試揸下。咁但係同級咧，我認為 WRX 基本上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啦。咁但係前面都提到啦 ，reliability 就唔係太理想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話1萬蚊左右 budget，其實買部蛙哩車翻嚟，哇，抵到爛啊！咁當然前提你要買到一部好噶啦。可能你話唔好彩買到部唔好，咁唔緊要嘅。人生有咩難關啊？最多都係學頂車嘅啫。咁當然車係冇完美㗎啦，好多時你都要取捨啊。如果你想佢好似豐田、本田咁 reliable 咧，就冇可能㗎。蘇巴魯咧係一部好有性格、好有脾氣嘅車嚟㗎，你係要好悉心咁呵護佢，咁佢先會俾翻對應嘅 reliability 俾你㗎。咁但係的確，如果你係揾緊一部又飛得又真係好實用嘅車咧，WRX 咧將會係你好好嘅選擇啦。咁當然，如果你追求再實用啲，可能有陣時要擺下嘢咧，咁 WRX 都有 hatchback 版啦。咁但係我個人都係最中意 sedan 嘅版本啦。咁啊，因為係最經典跑 WRC 嘅造型啊，再加埋掃把佬最經典嘅，如果你揾到 Dream Blue， 即係呢隻藍色嘅造型咧，我覺得係非常之抵買㗎。咁唔知大家又中唔中意呢條片咧？如果你想硬夠講車嘅話咧，就俾個 like、comment、share 俾你嘅朋友睇啦。咁喺 Calgary 睇緊嘅你，唔知有冇啲車係想 share 俾各位觀眾睇嘅咧？咁如果你係想嘅話咧，咁啊隨時可以 DM 我啊，咁我哋就
喺 IG 度傾下。咁啊，希望你可以借部車俾我拍下啦，咁樣。咁啊，今集時間都差唔多，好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